今日我哋去咗涉谷，去涉谷做乜嘢呢？就係去 Shibuya Sky。我哋呢係去咗涉谷食飯啦，之後呢各自行下街先，所以我係要自己呢揾路呢去 Shibuya Sky 嘅。成個過程呢，我覺得都幾得意。翻嚟呢個 Shibuya Sky 啦，哇！可以從高空咧俯瞰呢一個嘅涉谷街頭咧，真係幾得意嘅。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 book 咗飛，然之後咧而家搭 lift 上去 Shibuya Sky。經過咗好科幻嘅電梯啦，同埋扶手電梯之後呢，我哋就嚟到呢個 Shibuya Sky 嘅頂層啦。仲要搭扶手電梯上喎。呢個扶手電梯呢，佢係全即係玻璃嘅，咁所以呢，又可以一覽無遺成個涉谷或者成個東京啊嘅景色啦。好震撼，其實好靚。咁我哋呢，一步步咁樣上呢，哇！我哋就見到呢，呢邊你會見到呢好多唔同嘅建築物啦，同埋呢最吸引我呢，其實係中間嗰片呢好大嘅草原咯，即係我冇諗過原來有咁大塊綠化嘅地方。咁上到嚟呢，哇！好多人呢就喺度打卡啦，我哋當然都唔例外啦，排隊呢去打卡。另外呢，我哋就去咗呢一個地方，就係一個直升機坪。原來係一個直升機場。打完卡之後呢，我哋呢亦都跟翻指示啦，就落一層。其實呢，成個 Shibuya Sky 呢個頂樓呢有兩層嘅。一層呢就係我哋頭先停機坪嗰度啦，好多人打卡啦。另一層呢就係室內嘅。咁室內呢其實又係有落地玻璃啦，可以呢望到成個，即係你圍住個圈呢就可以行到睇到360度涉谷嘅景色噶啦。咁我自己呢，覺得最得意呢就係可以呢喺翻涉谷咁高嘅地方呢望翻落去佢呢條最出名嘅馬路，係啦，人頭湧湧嘅馬路。我哋呢都係由呢條馬路呢行過嚟嘅。咁你見到呢會有一間 Starbucks 嘅，咁嗰間 Starbucks 呢就係好多人呢都會匿入去呢影呢一條馬路嘅，係一個世界級嘅景點嚟嘅。咁我覺得喺咁高望落去呢，好得意啊！啲人呢好似隻蟻咁樣呢喺度行啊。另外呢，亦都見到成個涉谷嘅景色啦，好靚啊！其實即你會發現好似模型咁樣，你睇下個火車呢，真係好似 LEGO 世界咁，好得意。咁呢度呢，全部呢都係由一個室內呢睇翻出去，咁所以呢，有冷氣呢，行得都相對地舒服嘅，係啦，就唔使日曬雨淋。
佢另外咧仲有一啲嘅花嘅裝置藝術嘅展覽。